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Book。咁呢，其實呢個唔係一個特別開心嘅 vlog 嚟啦，就係因為我哋屋企隻鬼鬼啦，佢琴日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啦。俾大家睇下，佢喺呢一個透明嘅兜兜裏面啦。我唔想阻住佢休息，所以就唔打開個盒啦。我特登放咗好多麵包蟲同埋一啲佢中意食嘅葵瓜子俾佢。我依稀記得琴日發夢嘅時候係夢到佢咯，因為個夢唔係好長，但係我記得就係佢喺度食緊瓜子，跟住同我講好好食。琴日我哋係一班朋友喺客廳玩啦，跟住見唔到佢，所以想揾佢出嚟，佢就匿咗喺自己間屋入面啦。跟住就發現佢已經完全係僵硬晒啦。咁我哋就揾咗好多方法幫佢急救啦。因為網上面都有好多話可能係冬眠啊，試下攞風筒或者暖爐去幫佢回暖一下啦。但係發覺都冇乜用啦。最尾就放咗佢喺有暖爐嘅房入面2至6個鐘，睇下有冇最後嘅機會令佢醒返啦。但係都係冇咯。佢就係離開咗。咁啊，好多謝琴日喺度嘅朋友幫手做最後急救咧。想講下我鬼鬼走咗之後嘅感受啦。其實我當下係冇乜感受，因為我唔信佢走咗。我一直都覺得佢應該未完全走啦。我覺得佢應該只係瞓緊覺，直至到見到佢個籠咧，真係冇任何嘅生物象徵，就知道鬼鬼真係離開咗啦。大家有睇我哋 IG 都知道，我哋養咗2隻倉鼠，一隻就係鬼鬼，另外一隻就係薯餅。對比起薯餅，鬼鬼真係乖好多，佢可以容易上手好多啦。佢好黐人咧，我一打開個籠，基本上佢就會走過嚟噶啦，因為佢知道只要我嚟揾佢咧，一定係會俾啲嘢食佢啦。佢中意食瓜子，我哋就會倒一啲俾佢啦。中意食麵包蟲，又會用手一條條餵俾佢食啦。當然呢啲唔好餵太多啦，因為餵太多好似倉鼠，佢哋會熱氣得滯，都容易會死啊，或者啲眼會潰爛，會甩出嚟嘅咯。呢個我係聽我男朋友講啦，跟住就係咁啦。見唔見到佢？其實佢真係好乖嘅，佢就喺呢度瞓咗覺。即係其實琴日大家都係好開心嘅，本身一齊喺度玩緊一啲 board game 啊，跟住但係而家見到鬼鬼咁樣，全部人都已經冇晒 mood 啦。大家都好錫佢，好中意佢，因為真係好聽話。我細個嘅時候都養過一隻小鸚鵡，但係嗰隻係好驚車，唔黐人，唔俾人掂，所以目前養過3隻倉鼠嚟講，最中意係鬼鬼。琴日幫佢做急救嘅時候，佢個口裏面都仲係有好多嘢食啊！一開始我哋有諗過係咪餓親佢，但係明明佢個碗裏面係仲有嘢食未食完，跟住發現佢個口有咁多之後，就知道唔係餓死佢啦，佢應該係凍得滯，頂唔順。唔知啊，我覺得我哋好似照顧唔好佢咁樣，因為琴日都真係幾凍嘅。琴日夜晚嘅時候好似係得返5度，但係真係諗唔到咯。因為琴日朝頭早出門口之前，我仲見到佢跑碌啦，我仲開咗個籠同佢互動咗一陣啦，跟住先走噶咯。我冇諗到朝頭早已經係最後一面咯。其實呢個應該都唔算係 vlog，純粹係同大家講一聲鬼鬼走咗咯。呢條片應該都係好短嘅。係啦，關於琴日個夢，我仲記得我臨醒前我係好似聽到夢裏面嘅鬼鬼係話，等佢食晒呢度裏面啲嘢，佢就會翻返嚟。我希望佢真係會翻返嚟，因為倉鼠嘅壽命係比較短啦，所以我同十二都有打算過之後會再養嘅，暫時就冷靜一段時間先啦。所以我希望之後去寵物店去揀倉鼠嘅時候，鬼鬼會認得出我哋，我哋都可以認得出鬼鬼。佢真係好乖噶，
佢仲乖過 Coffee 啊！Coffee 好曳啊，Coffee 都冇咁乖。鬼鬼除咗亂屙屎之外，其他咩都好乖。睇下佢都仲喺嗰度瞓覺。其實今年片我講完啦，我就係想同大家講翻聲，鬼鬼已經去咗天堂咧，希望佢喺上面好地地嘅啦。